Hello 啊，我係柳啊。今日咧，我哋過華發觀濕水呢度嘅，咁呢個工地咧係已經準備完工啦。不過你見到整體嘅狀態已經得到完善啦，所以你睇到整體嘅空間咧已經做晒咁啦。跟住個鏡頭大概同你介紹下。咁呢個風格係咩咧？係個日式嘅做風格嚟嘅。咁而家呢度咧就爭一個趟門嘅啫。咁啊，年頭先可以再做。咁你見到咧，我哋呢個位置咧就係入到呢個一個吧台啦。咁我用取消，即係取消咗一個參考嘅做法，咁做咗個吧台喺呢個位置。咁過翻嚟咧有少少儲物喺度，咁用長板去覆蓋佢。咁廚房咧所有櫃門咧都係做一個同色嘅一個門板嚟嘅，咁樣做出嚟嘅效果咧俾你 set 做過去。咁你見到我哋嘅窗簾咧都係採用嗰啲竹簾嚟嘅，所以咧佢嘅效果咧係比較貼近嗰個日式嘅個做法。咁過翻嚟咧你見到入戶呢度咧都係做咗入戶鞋嘅玄關位啦，一過嚟咧燈光冇自動着嘅。呢度啦，呢個電箱用個畫冚住咗佢，咁呢度仲有個儲物嘅，咁鞋櫃儲物空間咧喺呢度。咁呢度門板咧，呢個係25厘嘅個門板。咁入翻嚟呢個係入戶房嚟，入戶房咧就比較簡單啦。咁我哋嘅做法咧就係將佢做一個儲物室，儲物室做鞋櫃。呢度位置咧可以拉出嚟，我擺好多鞋喺度啦。咁咧平時如果唔常用咧或者常用啲都可以，咁睇你自己嘅做法咧，咁拖啲翻嚟過去。咁呢度咧，上面呢度仲有好大嘅儲物空間嗱。咁過翻嚟呢度咧，如果平時有客人過嚟，真係冇地方住點算咧？你一拉出嚟，呢個咪床褥咯。咁呢個床褥佢有液壓嘅，佢慢慢會降落去嘅嗱。咁到時一擺床喺呢度就可以瞓噶啦。呢個臨時住嘅。咁過翻嚟咧就係我哋客廳呢個位置啦。一入門呢個入邊一個儲物房嗱，呢度咧就有個客廳。咁客廳咧，你會睇到我原先呢度係間房嚟㗎，咁我哋打開咗佢咧，變成一間客廳連住嘅嗰個茶室。呢個位置非常之靚仔嘅。咁個牆身咧，你見到我哋做咗個造型啦，加咗燈光呢個一個 set 角啦。咁呢度咧就有個就你做咗呢個突出點喺呢度啦。咁我哋做咗個電視牆呢個位置。咁過翻嚟咧，原先嘅牆身牆位置咧，我哋做咗啲木牆板去包住佢，延伸出呢邊呢個餐邊櫃呢邊咧嗰個叫做茶水櫃啦，入邊餐邊櫃。咁呢邊咧都係做啲櫃桶啦，啲專嚟喺度。咁呢度咧有杯飲茶嘅地方。呢度咧就係用咗嗰個羅馬簾做呢個窗簾，就呢度做個窗簾嘅。咁過翻嚟咧，牆身呢邊咧就包住咗嗰個牆板，呢度個茶室位置。咁呢度咧我哋用竹簾嘅，呢個竹簾係真嘅竹簾，唔係嗰啲房嘅竹簾，係真嘅竹嘅，啲竹編織出嚟。咁呢度就係榻榻米啦，咁榻榻米下面咧，你知道佢好多儲物空間嘅呢度。咁平時咧，你都可以喺度坐呢個台喺度，到時再加個軟墊，咁坐喺度接待客戶啊，自己斟茶啊，做下啲花藝啊。咁做完之後咧，喺呢度裝一個裝飾嘅嗰個風鈴喺度，呢個燈光打落咧非常之靚仔嘅。咁呢邊咧牆身咧都做咗啲櫃下儲物喺度嘅，咁非常之多嘅儲物空間呢度。咁呢邊都一樣嘅。非常之多次空間。咁過翻嚟咧，你會見到我哋咧就唔想話俾人睇到呢個對中呢個門，所以我哋做咗一個隱形門嘅，就推開入翻嚟。見到其實我呢度做一個裝飾品嘅，個燈打落嚟咧就非常之靚仔啦。咁過翻嚟左邊呢度咧就係一個衣帽間啦。呢度咧就係100幾平做成一房一廳。就呢度咧，其中一間房咧做成衣帽間。你見到我哋呢度嘅衣帽間咧，做咗呢個門板後咧36號，做咗呢個藤邊門。呢度入邊係玻璃嘅，出邊係藤邊，非常之靚仔嘅。你身上超厚，2個手指有多啊，睇到啦。咁過翻嚟咧，呢邊咧就做咗啲飾品櫃啦。喺呢度裝啲飾品啊，啲紙嚟喺度，非常之多。同埋佢好多櫃桶喺度啦。咁如果想照鏡點算咧？一拉出嚟就有啦，呢個就鏡咯。咁呢度咪照鏡咯，換衫咯。咁推翻入去咪得咯。咁過翻嚟咧，呢邊就係個主人房啦。主人房呢度咧做咗一獨立嘅門嘅，咁方便咗我間開2個空間啦，有自己嘅私隱啦，係咪啊？咁空調咧就唔使話我唔夠凍喎，因為閂門就唔使㗎嘛。咁呢邊咧都係做咗呢個日簾嘅。依家呢個日簾嘅狀態，晚黑咧你就想升起身變夜簾全遮光嘅狀態啦。所以你見到透光唔透影嘅咁呢邊咧做咗床拼啦，做咗啲燈啦。燈係單獨嘅燈嚟嘅，實木燈嚟嘅。呢個咧係用魔神體做嘅燈，入邊燈光打出嚟之後咧，效果係好嘅。咁我感受下啦。
嗱，呢張材料咧都係我哋單獨訂製嘅一個呢個材料嚟㗎。咁咧就純粹買個材料擺上去，咁就可以啦。咁呢度咧，主人房呢個位置咧，就可以一嘢翹起身，好多處罰嘅喎。咁咧側邊咧仲有櫃筒嘅，係咪好細咧？超多嘅儲物空間嚟呢度。咁平時裝完之後咧，嗰度係最常用嘅地方啦。如果唔做咧，擺入邊。咁咧平時咧將佢拉落嚟就 OK 啦。嗱，呢個後台非常之硬淨。嗱，呢度係細嗰個洗手間啦，咁我哋影啦。咁咧呢度就係我哋已經一個做好嘅日式嘅風格，即係將近做好嘅。因為入咗家私之後咧，我哋唔方便影，所以我哋喺將家私入嚟之前影呢度係最後一次啦。咁呢度交俾大家睇睇最後效果咧。